大家好，歡迎收睇今期嘅財經坦白講，我係阿 No，我係 Simon。I Cindy。咁咧就今期咧，我哋一定要傾呢個股市啦。咁上個禮拜咧，美聯儲咧就降息50基點啦。雖然係一個預期之中嘅結果咧，但係50基點都算一次比較大幅嘅降息。咁本身咧收到呢個消息之後咧，即係全球股市都有啲升幅嘅。都唔係有啲嘅，而家都破緊呢個新高嘅好多。我係講緊佢升咗兩波，係啦。第一波咧就因為呢個美股唔係即係美國降息啦。第二波咧就尋日中國呢個央行出咗一啲政策救市啦，咁就個股市大升。咁尋日恆指係升咗成750點喎，呢個係好大幅。即係再加上今日個升幅咧，差唔多升咗成1000幾點啦。今日最新嗰個即係都一段時間冇見過嘅升幅啦。係啊，冇見過。今日已經見佢係升到19300幾點啊。係啦。咁點解會升得咁犀利咧？咁其中一個原因咧就係有一個。央行有一個特別嘅創新嘅一個政策，就係叫做呢個互換便利操作。咁呢個係一個新 terms 嚟嘅，咁大家可能未聽過，因為佢第一次出㗎嘛。咁就係針對股市有個利好嘅。佢呢個咧都係喺中國嚟講係真係從來都未試過嘅。咁佢就係容許啲金融機構啊、券商啊、保險公司嗰啲啦，咁咧就用佢哋一啲唔流通嘅一啲債券啊、ETF 啊、股票啊，去同人民銀行啦，去換翻一啲咧國債翻嚟。咁咧即係代表咧就係話佢有啲可能。坐艇嘅貨啊，嗰啲咁樣，或者係而家暫時嚟講，流通量好差嘅貨，好難去換現金嘅，咁佢就可以抵押俾央行，跟住人民銀行咧就換翻相同價值嘅債券俾佢，因為而家大家都知道中國個國債咧係好旺場嘅，啲價格好高，大家都搶住買，咁佢就好容易換成個 cash 啊，跟住佢就可以用翻呢啲 cash 咧，再投資翻落去個股市度。咁呢個好明顯咧，就係刺激投資嘅一個措施嚟嘅。咁啊，銀行咪可以將之前同許生即係恒大嗰啲債，咪可能可以同央行嗰邊交換一下，交換啲靚啲嘅嘢翻嚟，係咪嗰個意思差唔多？就咁睇佢政策嘅解釋咧，可能係可以嘅。但係呢啲 details 我哋唔會知佢真會唔會即係咩債券都收埋去做呢個交換。咁呢個我哋真係唔會知。咁如果聽落去嘅話，對銀行啊，其實都係一件好事嚟嘅，因為即係如果佢真係可以收嗰啲債翻去，咁對銀行個窿，即係佢最少填咗，咁即係帳面上面就唔會真係，即係如果 let's say 許先生破產或者點樣，咁個窿就唔會咁誇張咯。呢個係減少到佢不良債務嘅比率嘅，不過個核心嗰個問題就係你成個譬如房地產嗰個黑洞啊，有成可能過萬億嘅，咁你而家係5000，咁5000即係你唔夠冚噶嘛，咁你裏邊就一定係有篩選啦。究竟係乜嘢債券銀行先收咧？係乜嘢股票銀行先收咧？呢個股票嗰邊就容易搞嘅，因為都講滬深300啊嗰類型嘅指數先係可以做抵押。但係債券呢樣嘢係啦，究竟係咩債券啦？咁你係咪真係恒大債券？你收唔收咧？呢個收啦。收嘅話係又會有好處嘅，因為真係呢類型嘅債券，佢真係市場上面個流通量極低㗎啦，已經係啊，大家都揸住喺度坐㗎啦，係啊。咁呢一個咁嘅互換便利嘅措施啦，咁其實你會見到咧除咗
香港啊、中國啊股市升之後咧，歐美股市都係實升嘅。係點解咧？就係因為佢哋都覺得呢樣嘢係對佢哋嚟講咧都係興奮嘅，係啊。佢哋會將呢個互惠便利嗰個措施咧，係同以前次按嗰陣時，次按危機嗰陣時，美聯儲出嗰個TARP 嗰個措施咧，就聯繫咗一齊啊。係啊，咁我覺得 TARP 咧其實就差唔多會類似嘅嘢嘅，咁佢就不過佢就會喺聯儲局啦，咁就喺AIG 啊、GM 啊嗰啲佳士拿類型嘅有問題，佢哋篩選咗嘅一啲公司裏邊啦，就喺度買咗佢哋啲債啊，買咗佢哋啲不良嘅債務，咁佢由政府自己承擔，咁自己承擔咗之後咧，咁佢啲我啲公司本身唔係佢哋自己經營有問題噶嘛，佢哋係因為佢哋係買咗次按啲債，搞到佢哋蝕錢，蝕到佢哋趴喺度，跟住個 cash flow 出現問題啊嘛，咁佢哋就將啲債俾咗政府，跟住自己換翻啲美債翻嚟，跟住換翻啲美債翻嚟渡過咗個危機，係啦。咁其實 TARP 呢樣嘢咧，其實去到上年先真係完咗。其實你經歷咗15年㗎啦，係啊，成件事係佢玩咗15年嘅，係啊，大約個價值係7000億美金左右，咁其實比5000億嗰度大嘅，係啦，當然但係唔係鬥大啦個 pool，而家係講有冇效啦，係啊。咁佢哋嗰度就最後尾出咗嚟個效果，成個 TARP 去損失唔係損失咗好多嘅啫，因為好多佢投資落去幫我啲公司，全部都係個經營咧係唔係有問題，係 cash flow 有問題嘅。咁佢哋自己都有個底喺度嘅。咁成件事裏邊亦都係最主要，亦都係防止啲公司執咗咧，令到大量失業啊、啲誕生啊嗰啲咁啦。咁好多間其實最後尾幫完之後買翻晒啲債券啊或者資產出去嘅時候咧，都係有賺嘅。咁所以外國歐美嗰啲投資者咧係期望咧中國嗰個互惠便利嗰個措施咧都係有咁嘅作用啊。係啊，究竟有冇咁嘅作用咧？暫時要等多啲細節公佈咯，即係話佢收咩債咯？而家大部分聚焦喺房地產㗎嘛，咁佢夠唔夠到投資咗房地產嘅其他企業咧？呢個就係一個問題啦。即係你即係最慘我哋嗰啲恒大債嗰啲咁啊嘛，係啊，買咗恒大債嗰啲金融機構嗰啲點算咧？嗰啲不良比率好高喎，咁係啦，咁佢會唔會令到佢哋會捱過到呢一關咧？咁呢個就會係我哋要密切期待嘅。首先佢個態度即係5000億話多唔多，但係佢就講咗我哋係開放嘅，咁如果有效嘅話，可以再累多5000億，再累多5000億都唔出奇。咁呢個咧係俾咗市場好大信心嘅，所以個股市先會升咁多。但係都係嗰句，呢個係一個政策上面嘅利好啦。但係其實房地產嗰啲問題或者係經濟入邊嗰啲問題係未有基本面嘅一個改善啦，所以股市會唔會繼續大升，或者係大家期望有一個牛市出嚟咧？我自己就冇咁樂觀嘅。你刺激到多啲資金去流入嗰個投資體系嘅，咁你話股市，你話佢個概念都係啦。咁你喺樓市嗰度賺得唔夠，即係話嗰度蝕咗錢啦。咁你喺股市度賺多啲咯。咁你喺股市度賺多啲，令到個財富效應都繼續衍生出嚟啊嘛！以前中國嗰個消費嗰個可以旺盛嘅係因為財富效應啊嘛，你喺樓度賺錢，主力係樓啦。咁你賺完錢之後，你願意多啲消費。咁而家樓唔得，咁係咪轉頭去股市咯？股市希望啲人喺股市度賺多啲錢，咁股市賺多啲錢，佢咪可以消費咯？咁可以拉動到消費咯。咁另外就係佢亦都
降息啦，降息即係話令到人民幣唔會同美元個利率爭太，即係有個差距啦。咁去維持翻佢現有個人民幣嚟匯率啦，較為一個偏低水平啦。咁去繼續去幫助到佢出口咯。係啊，咁呢樣嘢其實會係一個即係三頭馬車裏邊都可以拉動到嘅嘢嚟嘅。不過呢樣嘢咁樣去拉動咧，咁你都要斷年計嘅。係，即係其實唔係話你之前講個 TAP 都玩咗10幾年啦，咁而家我哋啱啱第一次試嘅時候，個效果一定唔會咁快出咗嚟，同埋都係即係我哋係期望有一個好嘅效果，同埋都係你講嗰句佢收啲乜嘢。佢真係收啲乜嘢先？係啊，佢收嘅債券係咪垃圾債都收咧？定係其實佢都係收翻一啲比較靚優質嘅嘢？咁好似穩健公司嘅債券咧。咁呢方面就真係唔知啦，要睇佢真係實際操作係想點啦。咁總結一下啦。咁其實今次嗰個政策咧，都俾咗市場好大信心嘅，大家好耐都冇睇到，即係 A 股同埋港股係可以升得咁好，係啦。所以其實呢一波反彈咧，其實係確定會有少少，即係唔知會持續幾耐，但係一定係有一波反彈㗎啦。咁視乎即係之後個情況，我哋先會見到個效果係點樣，係啦。大家捉到呢一波咧，都係有得賺，但係之後會唔會持續落去咧？就即係要觀察佢嗰個政策嘅一啲 details 同埋個實際上個效果係點樣咯。好，咁時間差唔多啦，今期嘅財經坦白講就講到呢度啦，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拜拜。